唔知睇緊呢一段片嘅觀眾有冇玩開嗰隻手機遊戲SD 高達 G 世代永恆咧？件事咧就係咁嘅。早幾日呢隻 game 就開咗一個新嘅蛋池啦，而今次呢個蛋池可以抽出嘅限定角色咧，就係呢隻全能騎士高達啦。適逢咧上一個蛋池咧就係出咗呢個 Endless Wars 嘅雙頭龍高達同埋重武裝高達啦。有睇過之前片嘅觀眾咧都應該知道我特別中意 W 系列嘅，雖然我啲彈藥咧已經喺之前嗰個池嗰度已經清晒咁滯噶啦。咁所以佢喺出呢個新嘅呢個騎士高達蛋池嗰陣咧，我就喺度諗啦，資源咧我真係冇乜噶啦。適逢我記得近排好似成日睇模型鋪咧都見到舊嘅呢啲 SD 高達即係呢啲 Legend 系列嘅模型咧有再版嘅情況咧，咁至呢個池咧我就淨係掉10抽落去算數啦。如果真係俾我咁好彩抽中呢個騎士高達嘅話咧，咁我1月咧就買翻呢隻 Legend BB 系列嘅全能騎士高達翻嚟砌，翻嚟拍片咁樣。咁而喺嗰一日蛋池出嘅時候咧，我就撳咗10抽啦。結果佢撈咗一陣之後，一輪特效之後咧，就無啦啦輕咗機啦。咁當我熄嗰隻 game 再入翻去望一望嗰個機體列表嘅時候咧，就見到呢個情況啦。嗱，咁好得講啦，既然我自己係咁樣講咗話，抽到嘅話咧就會買翻模型翻嚟砌啦。咁我就唯有即刻出去買呢盒咁嘅模型翻嚟啦。原本我都諗住可能整好之後再出片嘅，不過喺我第2日打完嗰個活動，攞咗嗰10張券之後咧，咁真係冇辦法啦。即使依家真係塑造咗完全未上色未加工都好啦，我都覺得我真係要拍翻段片嚟介紹下先得啦。而家咧就翻嚟呢個攝影相啦。雖然我對上嗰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啦，我不停都係出翻一啲關於無面超人嘅片啦。直到依家呢段片出嘅時候咧，應該呢個無面超人嘅 Quick Builder 系列咧，我係未出晒嘅。話雖如此咧，但其實我自己啦，呢段時間都一直有睇好多即係高達嘅作品啊，或者相關嘅模型啊之類啦。我自己咧都好想快啲完成嗰個新樓上嘅無面超人咧，就開始搞翻少少高達嘅作品啦。咁正如頭先我開頭介紹過前因啦，等我有個機會咧插翻段片咧，介紹一下關於翻一啲高達嘅一啲模型之類啦。大家依家眼前見到呢一盒咧，就係我比較新鮮滾熱辣，即係早嗰幾日啱啱抽到咧，即日我就已經出咗去買噶啦。咁就係呢個 Legend BB 系列嘅呢個 SD 高達嘅全能騎士高達啦。點解我會突然之間有呢個咁嘅 idea，就係話抽中嘅話就想去買部模型啦？就係因為好似我頭先咁講啦，本身呢個 Legend BB 系列咧，其實都已經叫做消失咗好一段時間噶啦。因為 Legend BB 呢個系列其實佢已經有一段時間冇呢個新嘅作品出啦。同時之間咧又唔係話好經常出現呢個再版喎。直到近呢可能半個月至到1個月左右嘅時間咧，我出去模型鋪嘅時候咧，又好似留意到有呢啲咁樣嘅Legend BB 嘅模型出現啦。咁所以我先會有咁嘅 idea，就係話如果抽到嘅話咧，我就買翻嚟砌一砌啦。因為呢個 Legend BB 系列咧，其實我以前就曾經砌過最普通嘅騎士高達啦，仲有就係嗰個武者高達我都試砌過嘅。不過嗰陣時講緊咧，已經應該係可能10幾年前噶啦，可能分分鐘有12、13年前噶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呢個盒面啦，見到呢度寫住咧，其實佢係呢個2015年啦。應該係講緊2015年出嘅，即係第1版出嘅呢個全能騎士高達啦。當然呢一盒咧就係一個再版嘅模型啦。雖然佢嘅封面啊嗰樣嘢咧都係比較新淨嘅。本身其實呢個 Legend BB 系列佢嗰個各樣質素上面咧，其實都幾受好評嘅。不過好可惜啊，唔知點解 Bandai 搞到一半咧就冇再搞到落去啦。然之後就搞埋好多嗰啲新嘅嗰啲咩創傑傳啊，即係三國啊嗰類嗰啲。睇翻呢個咁嘅 Legend BB 系列咧，其實佢嗰個結構各樣嘢咧係會比依家新嗰啲所謂創傑傳啊嗰啲咧係會比較再精細好多嘅。至於其他嘢咧就諗到再講啦。依家睇一睇佢入面嗰啲板件之類先。板件部分咧，因為為咗節省我自己嘅時間啦，咁所以其實模型我一早已經砌咗噶啦。純粹想 show 翻啲即係已經剪晒件出嚟嘅板件，大家望一望嘅啫。首先第一個板件咧就係呢個 A 板件啦。咁其實係呢一塊咁樣嘅，會見到佢係有呢個所謂有少少珍珠白咁嘅色啦，同埋紅色件咧去混合嘅。呢一塊咁嘅板件咧，如無意外，佢應該同即係最普通嘅隻騎士高達咧係通用同一塊板件嘅。咁所以會見到有好多嘅零件咧係冇需要用到啦，就好似呢啲本身馬嘅腳啊之類，同埋少少斗篷啊，仲有額頭中間嗰粒咁嘅紅色啦。咁呢啲零件咧都係冇需要用到嘅。
而其他咧都係一啲共用零件啦。咁啊原本如果係最普通騎士高達嘅話咧，呢啲白色嘅位置咧應該係用一隻灰灰地銀銀地咁嘅色去做嘅。咁但係依家呢個全能騎士高達，因為佢將隻灰顏色咧就轉咗做白色啦，應該話叫珍珠白啦。咁所以咧個顏色上面就會有唔同啦。然後我哋呢份模型入面咧就冇 B 版件嘅，咁我相信 B 版件應該就係用咗響最普通嘅騎士高達上面啦。咁我哋呢度一嚟咧就係 C 版件㗎啦。因為 C 版件如果冇記錯嘅話，應該都係 exactly 同騎士高達一樣樣嘅，咁就係一啲深藍色嘅位置啦。咁喺身體模型上面就會見到佢主要用響佢嗰個騎士高達嘅本體嗰度啦。咁因為本體嗰度其實佢應該如果冇搞錯嘅話咧，3款嘅騎士高達模型咧，佢嘅素體都係一模一樣嘅，基本上個造型上面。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通用嘅版件嚟咯。由 C 版件我哋就直接跳到去呢個 F 版件啦。咁呢個係 F1啦，佢嘅顏色咧就有少少灰灰銀銀咁嘅顏色嘅。咁啊有少少即係如果冇記錯嘅話，應該係比較接近講緊最普通騎士高達嗰隻咁嘅灰銀色啦。然後咧就係呢個 F2 版件啦。咁 F2 版件就係一份嘅電動銀色嘅版件嚟嘅。咁見到就係咁樣㗎啦。之後就係呢個 F3 版件咧，咁佢就一隻電動銀上面再噴咗應該透明黃咁嘅顏色啦，所以會見到呢啲咁嘅地方咧有少少銀銀地色啦。咁啊表面應該再噴咗一陣嘅透明黃咁樣嘅，而後面咧就會見到佢係就咁嘅銀色嚟嘅啫，咁啊係單面嘅金色嚟嘅。之後咧就係 F4 版件啦，咁就係一塊好細塊嘅透明紅嘅版件啦，咁啊入面應該係包含咗好似3件零件嘅啫，咁啊見到呢度啦15、16、17咁樣嘅啫。咁最後咧就係呢個 G 嘅版件啦，咁佢就係嗰隻咁嘅有少少珍珠白色嗰隻零件嚟嘅，咁啊成版都係嘅。主要應該咧就係負責騎士高達身上面嘅所有盔甲位置咧，都係呢一塊咁嘅版件做㗎啦。咁最後都到呢個主角，即係呢個模型本體出場啦。會見到依家咧就完全冇做到任何嘅即係滲線啊、上色啊或者各樣嘅加工啦，純粹係叫做剪咗出嚟啦。咁同埋水口有收到少少嘅啫。咁當然有好多地方嘅水口咧，可能喺啲電鍍嘅位置出現啦。咁啊導致我可能之後咧都唔會話收得太過緊要嘅，即係唔會話可能揾砂紙成個面去做打磨之類啦。呢個就到時再算，睇下諗住點樣整啦。咁同時都可以好簡單咁望一望我哋張貼紙先啦。咁呢一張咧就係佢附屬嘅貼紙嚟嘅，咁其實要保釋嘅地方都唔少啦。咁啊先唔好計呢度有4對嘅眼俾你做選擇啦。佢呢度俾你可以用到2張嘅貼紙嘅，咁呢個一陣間再展示俾大家睇啦。跟然之後會見到呢啲可能係個頭盔上面嘅貼紙啊。咁啊，其他呢啲地方金色嘅位置可能喺度佢嘅槍個位置啦，咁啊劍嘅位置之類啦。之後呢啲如果冇搞錯係向啲翼啊或者係肩甲之類嘅位置啦。呢一張咧就好明顯係佢嘅前裙甲嘅位置嚟嘅。細部我就唔係太清楚佢邊塊打邊塊啦，因為始終呢一個咁嘅 SD 高達系列啦，其實我自己本身係叫做完全冇睇咁滯嘅。咁只不過係呢個高達即係騎士高達啦。我本身自己又中意騎士啦，咁又中意高達啦，咁所以我以前都有叫做留意一下騎士高達呢個系列咁解嘅啫。咁我哋可以 overall 咁睇一睇呢隻咁嘅騎士高達佢大致上嘅配色啦，咁就會見到佢腳啊、呢啲盔甲位置啊，咁全部都係一啲白色啦。咁至於呢啲咁嘅肩甲位置咧，好大塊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電鍍銀色啦。咁啊呢度有少少電鍍金色去做一個配合啦。咁喺後面嘅位置咧，呢個翼嘅位置即係或者連埋個背包啦，就係一個係咪銀色嗰一隻色咧？定係應該係銀色嗰一隻色嚟嘅？即係頭先講過有一隻銀色。如果依家咁樣睇翻嘅話，佢嘅銀色咧應該都比最普通嗰隻騎士高達咧係淺色啲嘅。咁最後就係呢個斗篷嘅位置就用咗一個紅色嘅塑膠零件啦。咁大致上咧佢嘅用色咧就係咁樣嘅。咁依家就最樣配件就拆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啦。首先咧就係依家呢度呢一把啦，叫做電磁長槍啦，應該類似咁樣叫啦。咁成件咧都係用咗應該係3塊嘅呢個珍珠白色零件去做一個組合而成嘅。咁當然到時咧就要做好多嚟金色啊呢咁嘅位置要做補色啦。呢個位置咧都應該好容易咁樣顯示到佢嗰個所謂珍珠色係咩效果啦。咁就會見到呢個咁嘅塑膠零件咧，佢本身係會有一啲水紋嘅情況出現啦。咁啊，即使係 Bandai 都好啦，咁但係呢一種咁嘅情況咧都係比較難避免嘅。如果冇記錯，好似即使係連一啲比較高檔啲嘅，例如係講係 MGSD 嗰啲咧，都好似係會喺金屬色嘅位置會有水紋出現嘅。然之後咧就係呢一把咁嘅騎士劍啦，會見到佢嘅長度咧係比嗰把咁嘅長槍咧就短好多嘅。
呢一把咧我就唔肯定嘅，因為佢同原版嗰個騎士高達把劍有冇咩分別啦。咁我見到中間空咗呢個窿咧，其實係有一粒咁嘅透明紅色嘅零件喺度鑲嵌落去嘅。咁但係因為始終我自己就未做搶色啦，所以我又唔想話將嗰粒咁嘅透明零件咧就完全咁壓落去啊。但係如果我唔完全壓落去嘅話咧，佢又會好容易鬆出嚟喎。咁所以我咧就由佢空咗喺度算數啦。咁啊，到時等我上晒色之後咧，先再裝翻嗰粒紅色嘅珠入去啦。然後咧就到呢個本體啦。咁本體你會見到依家咧，佢其實好明顯係咁樣壓起咗啦。壓起咗原因係咩咧？咁其實就係因為佢後面嘅大背包啦。側邊望一望，嗱，佢後面咧有一個咁鬼大個嘅背包嘅。咁啊，因為今次我買呢個模型嘅原因係因為嗰隻遊戲啦，所以都係咁意同嗰個遊戲入面嗰個造型咧係咁意做少少，即係一啲指出一啲講法咁樣啦。咁啊，首先例如係好似呢個斗篷嘅位置啦，會見到如果喺嗰個game 入面嘅動畫嗰度咧，佢後面呢個 suppose 應該係有個標誌喺度嘅。咁但係因為佢呢塊咁嘅斗篷咧係沿用咗最普通嗰個騎士高達啦，而最普通嘅騎士高達咧，佢呢個位置其實係有一個架咧去俾你裝普通騎士高達嗰一把長槍嘅。which 其實呢一個咁嘅騎士高達咧，佢雖然後面有一個劍鞘啦，一陣間會係咁樣介紹一下啦，但佢咧就冇任何嘅一啲裝備去俾你去掛呢個長槍喺上面咧，呢個就冇嘅。咁啊，因為有呢個咁嘅插孔喺度啦，咁所以呢度就冇咗一個即係嗰個騎士高達嗰個 logo 喺度啊。咁然後再睇落去咧，會見到呢個位置嗱，我拆出嚟睇一睇啦。咁會見到呢個位置當然通窿即係偷膠嘅地方，照偷膠啦。咁呢啲都好正常嘅。最主要咧就係呢對翼嘅位置。咁會見到呢一對翼，即係同埋下面呢個馬腳仔啦。喺遊戲入面，當佢出呢個 EX 技嘅時候咧，大家都會見到佢呢隻馬腳係點樣用噶啦。咁喺遊戲入面咧，佢個馬頭位置又有晒即係噴射口嗰啲啦。而呢度呢個模型咧就乜都冇嘅。如果後面有個咁嘅通空，我就唔知道佢呢個位置咧係咪本身有預用嚟裝某啲零件或者某啲配件插落去。但係如果以我睇個說明書嘅話，就好似冇任何作用嘅呢度。咁所以要提一提嘅地方就係呢一對翼咧，佢就完全冇得俾你掹走啊，或者攝入去咁樣啦。因為如果睇翻遊戲入面咧，應該係除咗佢出絕招，即係出 EX 嘅時候咧，先至會伸對翼出嚟嘅啫。咁啊，平時嘅好似嚟卡面嗰啲咧，咁如果冇記錯都應該係冇咗呢一對翼嘅。咁但係因為呢一個模型嘅設計關係啦，佢就冇做到一個可以收埋對翼或者係移除對翼嘅一個選項啦。咁所以你就冇辦法可以真係100% 還原翻好似喺遊戲入面冇翼嗰個狀態咧，你係做唔到噶啦。除非咧你係買第二隻啦，咁跟住到時你就將佢呢個翼嘅位置剪咗佢，咁咪可以做到一個冇翼嘅狀態咯。跟住呢個咁嘅全能騎士高達嘅本體後方咧，就有一個咁嘅位置啦，就可以俾你插一把劍鞘落去嘅。咁呢把劍鞘咧就可以俾你咁樣收翻埋把劍入去啦。咁但係其實無論你點樣收都好啦，咁其實係比較鬆少少嘅，變咗你一咁樣歪咧，佢就成把劍跌落去噶啦。咁我又唔係太肯定，如果我係上咗色嘅話，究竟佢會唔會比較實少少咧？不過如果真係實少少都好啦，咁其實意味住佢會刮漆啦。咁所以呢個位置都要諗諗佢點樣先至可以令到佢呢個配件插落去之餘咧，又唔會太過鬆出嚟。唔知到時可唔可以諗到辦法去解決呢個問題啦。去到呢個全能騎士高達嘅本體啦，咁啊首先係咁啲簡單講講佢嘅可動啦。可動就嚟腳呢個位置，咁佢有一個咁嘅波裝啦，可以做到一個咁嘅喐動啦。咁然之後呢個腳掌嘅位置都可以做到一個咁樣嘅活動啦。呢個位置應該都係一個波裝嚟嘅，會見到入邊。咁啊呢啲都係比較常規嘅操作啦。咁然之後條腰就正路都係可以旋轉啦。咁入面都係有一個咁樣嘅，即係近代應該都比較多係類似咁嘅設計啦。其實頭嘅位置咧都係一個咁樣嘅呢啲咁嘅 join 啦。咁啊 SD 高達嚟講嘅話都幾常用嘅，即係我哋 BB 戰士嗰對高達呢嘅話咁樣啦。咁喺呢個肩胛嘅位置，即係手臂位置咧，一樣都係有一個咁嘅 butterfly join 啦，都係依家比較常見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到手臂嘅位置咧就依家都唔少見嘅，咁但係有時有某啲嘅級數嘅模型咧，又會冇咗呢個位啦，咁就係一個手踭嘅關節啦，咁啊可以做到咁嘅少少嘅屈曲啦。咁喺手型嘅部分，除咗呢兩個咁樣普通嘅揸拳手，即係可以俾你裝到武器嘅之外咧，咁其實就有一個咁樣嘅左手嘅咁樣手指嘅手型啦。咁見到佢後面咧係偷膠嚟嘅。但係我就睇下到時我做嘅時候，究竟會唔會填咗佢啦？因為始終咁樣用嘅時候，通常都唔會見到嘅。咁如果我係懶少少嘅話咧，可能我就唔特別填咗佢就算噶啦。然後呢個咧就係右手用嘅一個類似持劍嘅手型啦。咁無論持劍定係持長槍都好啦，其實佢嘅用法就係咁樣套落去嘅啫。不過唔知到底係因為即係佢嗰個可能再版咗幾次，
然之後嗰個鬆緊度係咪有啲咩問題咧？咁會見到佢其實依家咁樣插咗去啦，suppose 應該係可以咁樣整實嘅。咁但係實際上咧就好鬆咁樣一挑咧就已經跌落嚟㗎啦。咁試下用呢個劍柄啦，劍柄咧就好少少啦，係長槍嗰個位置咧就比較容易甩出嚟啦，唔知點解。咁由喺盔甲嘅位置咧，呢塊咁大塊嘅肩甲咧有少少可動嘅位置可以調整啦。咁然之後喺呢個頭盔嘅位置就首先佢呢個前面嘅罩就可以咁樣套落嚟啦。咁然之後佢呢兩邊嘅翼咧都可以做少少嘅角度調整嘅。咁啊大致上就係咁嘅啫。咁但係因為始終咧佢啲盔甲啊嗰樣嘢都比較大份啦，咁所以其實都會有少少影響佢嘅可動嘅。即係例如呢啲咁嘅轉頭嘅時候，又可能會頂到啦啲盔甲。咁再加上咧，如果你裝翻佢呢個斗篷嘅話咧，咁嗰個問題就會更加明顯嘅啦。咁我而家咧就暫時唔裝嗰個咁嘅劍鞘喺度啦，因為一陣間變做呢個類似半人馬形態嘅時候咧，其實就需要用到呢個窿位嘅。但係依家就先將佢做翻即係頭先一開始嗰個狀態啦。咁個做法咧就係將呢個咁厚身嘅呢個半人馬咁嘅尾部位置啦，連埋呢個斗篷啦，就插落去呢個位置背部呢個位置啦。咁啊呢個咁嘅突出嚟嘅位置咧係要攝入去佢頭盔底部嘅，咁樣對落去啦。然後咧咁樣，咁就佢提供俾你咧，即係呢個裝咗斗篷嘅做法咧就係咁樣嘅。咁會變咗，大家見到啦，側面咧佢個斗篷咧就有咁厚啦，成個背包。咁所以企喺度嘅時候，即係 balance 唔到咧，都係一個好正常嘅情況嚟嘅。如果要解決呢個問題嘅話咧，其實裝翻把長槍去做翻個 balance 咧，嗰個重量上面咧就已經差唔多啦。佢見到做少少調整之後咧，咁啊可以咁樣做一個前後 balance 啦。然後到嗰一個所謂嘅人馬形態啦，咁啊要將呢個背包掹翻出嚟先啦。然後咧向呢個咁嘅即係銀色呢個咁嘅盔甲仔啦，同埋佢呢個斗篷嘅位置咧都要拆出嚟嘅。咁啊拆法好簡單嘅啫，斗篷就係咁樣打側將佢燙翻出嚟啦，好似咁樣。咁然之後呢一塊咁嘅盔甲咧就將佢就咁掹出嚟啦。之後我哋要轉個位置，將佢咧個角度做一個咁樣嘅調整啦，咁樣，然後咧就可以裝翻呢一個斗篷啦，同埋裝翻呢一個咁嘅尾部嘅盔甲，咁樣咧就可以用翻呢一個咁嘅突出嚟嘅位置啦，裝翻落去佢呢個下裙甲呢個窿位嗰度，咁樣咧就係所謂嘅半人馬嘅狀態啦，就係咁樣啦。咁最後咧就講埋呢個輕裝形態啦，首先係將佢所有背包呢啲嘢全部拆晒落嚟先啦。咁啊喺頭盔嘅位置咧就可以咁樣拆出嚟嘅。咁樣咧，喺肩甲嘅位置同樣都係可以將佢咁樣套出嚟嘅。類似就係呢咁嘅樣啦。咁然之後會見到佢呢個前臂呢個盔甲咧，銀色呢塊都可以拆出嚟啦。咁同埋佢呢個裙甲位置嘅前中後，即係呢個後面一塊啦，側面兩塊啦，同埋中間呢個前面一塊咧，應該都可以拆出嚟嘅。咁仲有就係呢個胸嘅盔甲位置都可以拆出嚟啦。咁啊，依家試下全部拆晒出嚟先啦。咁啲盔甲拆晒出嚟之後咧，呢個就係所謂嘅一個輕裝形態啦。不過如果正常嚟講，冇乜嘢咧，都應該係唔會拆到咁嘅樣噶啦。尤其是上咗色之後啦，咁應該就到時可能裝嘅時候就 show 俾大家睇呢個樣先啦。咁跟手先至再裝啲盔甲落去啦。因為如果唔係嘅話，裝完又拆咧，應該都係會刮晒顏料嘅。咁最後就係講埋呢個頭部嘅位置啦。咁啊，佢有個頭殼頂呢個蓋咧，可以將佢拆出嚟嘅。咁啊，就好似而家咁樣啦。咁跟手咧，佢呢一個位置眼嘅位置咧，其實係一個咁樣嘅零件嚟嘅。咁變咗你呢一邊可以貼一款嘅眼啦，另一邊咧就可以貼第二款嘅眼啦。咁到時換咗之後咧，就將佢呢個咁嘅長方形嘅呢個突出嚟嘅位置啦，好似咁樣啦，就插落去呢個位，好似咁樣啦。然後咧，再將佢呢個兩個窿咁樣插翻落去，咁就可以實現到一個換唔同嘅眼嘅表情咁樣啦。咁就好似我頭先咁樣講啦，呢個騎士高達系列或者叫做呢個 Legend BB 系列啦。咁我砌過兩款嘅啫，咁就有一個普通嘅騎士高達啦，同埋武者高達兩款。呢個應該係10幾年前嘅事嚟噶啦。到咗呢個騎士高達出嗰個咩3種神器啦，咁同埋呢個全能騎士高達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完全冇砌過嘅。一掃咗之後咧，其實我自己都有一啲 idea 已經諗好想點樣整呢隻模型噶啦，所以我成日都幾期待真係落手整咧，
下到時會可以整成點嘅。咁佢又話說回頭啦，因為始終呢一個咁嘅騎士骨頭頭先我展示過啦，響好多嚟佢裝咗盔甲之後啦，同埋即係佢啲頭盔啊、肩甲嗰啲嘢咧都有好多嘅干涉啦。咁啊，仲有就係佢背部嗰個背包咧就十分之厚啦，仲有就係翼嗰啲位置咧又冇得將佢收埋或者移除咁樣啦。變咗如果想用呢個模型去重現翻好似喺 game 入面嗰啲動作或者姿勢嘅話咧，我估計都可能會比較勉強咗少少嘅。始終喺遊戲入面咧就梗係一個動畫或者可能唔知佢有冇做個立體建模啦，咁啊冇咁多咁嘅 limit 啦，咁嗰個點望咧都一定係望落去瀟灑啲嘅。好似依家呢咁嘅咁厚嘅背包咧，確實係嗰個重量 balance 上面係真係好有問題嘅。無論如何點都好啦，我都期待我之後有時間嘅時候可以點樣整一整呢隻咁嘅模型啦。咁等我到時咧真係整完之後，我再 share 翻即係拍翻段片俾大家睇一睇啦。過咗呢段片之後咧，我應該又會再翻去繼續介紹埋我剩低嗰啲嘅 Quick Builders 嘅幪面超人噶啦。咁如果對於呢咁嘅題材有興趣睇嘅話咧，咁我哋就下一段片再見。